Hello， 大家好，今日帶大家嚟睇一個咧位於呢個大埔雲福苑嘅400幾尺嘅兩房單位啦。咁我哋一入門口咧，大門嘅顏色啦，同我哋全屋嘅一啲櫃嘅顏色啦，做翻個同樣嘅木顏色啦。入到嚟啦，呢個則咧好得意嘅，佢入門口咧有一個自帶嘅玄關位。咁呢個玄關位咧，隔離呢邊就係廚房啦。咁我哋先睇咗廚房先啦。廚房咧，佢會有一道嘅趟門，我哋整咗個趟門俾佢啦。呢個趟門咧係啦，成塊落地玻璃嘅個趟門。嗱，咁而家閂咗趟門，其實咧我嘅聲音咧係隔音隔得幾好㗎，同出面。打開佢啦，呢個趟門咧佢會有少少緩衝嘅，埋到去最後嘅時候咧，咁你唔使嘭聲啦，閂到道門。咁入嚟咧，我哋做咗一個咧 U 型嘅櫥櫃啦，下櫃係一個 U 型啦。呢邊嘅話咧，就會有一個洗衣機嘅位啦。咁呢個洗衣機嘅位咧，亦都係啱啱好咧。呢部新嘅洗衣機擺落去咧，fit 晒啦。呢邊台面咧，我哋做咗個石面嘅台面啦。有個洗手盤啦，洗碗盤啦。洗碗盤呢邊咧就做咗個爐頭啦，嵌入式嘅爐頭啦。爐頭我哋亦都係一樣啦，通常都會整翻個咧散熱位俾佢，等佢嗰個效能好啲，冇咁易壞啦。咁好啦，到呢邊啦，呢邊咧預留咗個位，佢俾佢擺下啲電飯煲啊、微波爐啊嗰啲設備嘅，咁所以牆身方面啦，亦都係做咗一啲插蘇俾佢啦。等佢可以左右兩邊咧都有一啲位可以擺到下啲廚房設備啦。呢個牆身嘅面咧，我哋做咗啲大件嘅磚啦，大件嘅磚咧。鋪落去咧，好似呢啲中間位咁啦，大家見唔到中間會有啲咩磚罅啦，唔會話特別多啦。亦都係易清潔啦，因為廚房都比較多油煙啦。上櫃方面上櫃我哋做咗個 L 型嘅櫥櫃嘅。個櫃底方面咧，就做翻個燈帶啦。等佢嗰個照明同埋咧氣氛方面咧都好啲啦。呢度做咗一個係隱藏式嘅抽油煙機啦，呢個抽油煙機都係做翻平個櫃面啦，唔使撞頭啦。呢邊咧，我哋就預留咗個位，去到擺個雪櫃嘅。個雪櫃個 size 咧，亦都係咧呢個新嘅雪櫃啦，我哋按照佢呢個 size 去到預留啦。上面咧個雪櫃頂咧，我哋唔好浪費呢個空間，我哋做咗一個咧櫃喺度俾佢儲下物咁樣嘅。可以擺下啲唔常用嘅廚房用品啊，咁樣啦。我哋睇完廚房咧，就出翻嚟呢個入門口嘅玄關位啦。其實呢個玄關位咧個功用好多㗎。佢原本咧呢個位咧可以做個矮櫃啦。但係咧做咗個矮櫃咧，其實係唔方便出去晾衫啦。因為將來呢個位咧會係一個晾衫位啦。佢當佢維修完外牆之後，所以我哋喺旁邊咧就做咗個咁嘅窄窄地嘅高身櫃。而呢個高身櫃，我哋打開佢嘅話咧，其實會見到有好多嘅間隔啦，一個個層板啦。啲層板係靈活可以攞走嘅。呢度咧亦都係可以符合到咧業主佢哋想咧話有個櫃可以裝住啲掛住啲地拖啊、掃把啊嗰個功能啦。我哋個背板呢個櫃嘅背板咧，亦都係方便翻佢可以吸一啲咧嗰啲磁吸嗰啲叫做乜嘢啊？吸盤嘅掛鈎啦，係啦。當佢唔用嘅時候咧，想回復翻一個櫃嘅功能嚟到儲物咧，只要將啲層板恤擰翻上去，擺翻個層板咧，咁就可以用途方面咧比較靈活啦。好啦，入嚟啦個廳啦，入到嚟咧客廳飯廳咧，我哋會用一個咧組合櫃嚟到貫通咗佢啦。呢個組合櫃咧，一入門口呢度咧就好似平時嘅獅字櫃咁啦，中間有個中空位啦，配埋有燈帶同埋插蘇啦。隔離呢度咧就會有一個玻璃門嘅，入面有燈帶嘅櫃啦，兩邊燈帶。佢中間塊層板咧可以靈活去到自己調個高度，符合翻自己去到使用啦。跟住呢邊咧就係一個咧電視機嘅嗰個位置啦。而呢個電視機咧啱啱好就係擺咗喺個客廳同飯廳嘅中間。佢亦都係可以咧轉出嚟食飯嘅時候可以睇啦。平時食完飯咧喺呢邊嘅客廳咧預留咗嘅梳化位，亦都係可以咧轉過嚟對住梳化位咧可以睇到個電視啦。到呢邊啊，近窗口位咧就會做咗一個咧書台功能，可以俾佢擺到電腦台啦，可以做到電腦台咁樣用啦。平時咧佢哋都會喺度可能喺個廳度睇下電腦啊咁樣啦。
咁其他嘅地方咧，我哋就會做咗好多嘅儲物空間。咁只要打開啲櫃門咧，其實入邊都係有大量嘅儲物空間嘅。咁啊，客廳呢邊咧就係嗰個窗啦。咁窗咧，我哋出邊咧係貼晒一啲保護紙喺度㗎。咁其實咧喺我哋呢個單位裝修嘅期間咧，亦都係佢呢個大廈呢個屋苑啊，係做一個外牆維修嘅期間嚟㗎。咁佢外牆維修咧現時嘅進度啦，就係外牆都仲未係去到噴漿嘅。咁所以佢大廈如果係完成咗呢一個工序咧，佢會非常之污糟邋遢嘅。咁所以我哋咧就有啲保護紙啦，保護翻佢啦，等佢外牆噴漿嘅時候咧，就唔會噴到佢啲新嘅窗咧係好污糟啦。咁啊，到飯廳嘅另一邊啦，呢邊嘅牆身咧，我哋做咗一個組合櫃嘅。咁啊，呢個組合櫃咧有好多功能㗎。咁啊，有一個咧玻璃門嘅櫃啦，入面咧就可以擺一啲酒啊、剩啊嗰啲嘢啦。咁上面咧亦都有儲物嘅空間啦，下面咧又有櫃桶，咁又可以咧打開櫃門，咁啊非常之多嘅儲物空間嘅。咁跟住我哋入嚟睇下個仔房啦。咁啊，仔房咧，我哋喺呢邊啦，入門口嘅右手面啦。咁呢個櫃咧，其實有好多嘅間隔嘅。咁啊，呢度可以擺啲大少少嘅嘢啦。呢度咧有少少好似個廳嘅一個獅字櫃嘅嗰啲功能啦，可以擺下啲雜物啊，或者翻嚟電話銀包啊嗰啲都可以擺喺度啦。咁跟住下面咧就會有幾格咧係比較細嘅櫃桶。咁呢個細嘅櫃桶咧係擺啲好瑣碎嘅物品嘅。咁啊，根據個人需要咧嚟到設計嘅。咁下邊咧就會有啲嘅櫃桶啦，咁可以擺下啲衫褲鞋襪啦。咁呢邊咧就會有一個書台嘅位。咁書台嘅位上面咧可以擺下啲書啊咁樣，作為一個書架書櫃嘅用途啦。咁下邊呢度啊自然就係一個書台嘅用途啦。咁呢度亦都係有翻個櫃桶，可以擺下啲雜物啊咁樣噶，或者文具啊咁樣啦。咁後面啦，後邊呢度咧就會有個咧到頂嘅衣櫃啦。咁啊，衣櫃旁邊咧，我哋做咗一個咧神樓仔喺度嘅。其實呢個係俾翻佢作為一個個人嘅宗教信仰啦，去到安放一啲佛像啊咁樣去拜祭用嘅。咁呢邊咧就會做咗一張單人床啦。單人床咧床頭嘅嗰個位咧會有翻個芒皮嘅 iPad 啦。床尾呢度咧，我哋揼框啊側面咧都係做咗個板隔住幅牆啊咁樣嘅。咁而個床嘅下面咧，因為旁邊兩邊都係做咗櫃啊，咁所以咧櫃桶只能夠咧係喺中間呢度嚟到開啦。咁至於兩邊嘅話咧，可能就係揭翻起一個板啦，係啦，做翻個油壓膠咁樣啦，俾佢等佢可以咧擺到一啲咧可能換季嘅衣服啊，唔常攞嘅嘢啦，都可以擺喺個床下面啦。跟住我哋入嚟睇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我一入嚟嘅時候咧，呢度咧個衣櫃嘅佈局啦，我哋係做咗個 L 型嘅衣櫃啦。因為考慮到佢呢個牆角位啊，咁啱個窗就喺呢個位置啊，呢個積咧，咁而佢開門嘅呢個位咧，亦都可以做衣櫃嘅。但係如果唔做 L 型咧，就會浪費咗呢度嘅空間啦。而個衣櫃咧，呢個轉角位嘅話咧，我哋係設計咗咧，佢係咁樣開啦，咁啊方便佢咧喺個轉彎位嗰度攞嘢啊。因為佢個牆角位咧，如果唔係我哋咁樣開嘅話咧，其實你睇唔通個牆角咧，其實擺入去最遠嗰個位咧，最裡面嘅話咧係冇咁方便嘅。咁我哋設計咗個咁樣嘅格局啦，上面咧整翻個 L 型嘅掛衣通啦，咁所以佢啲衫咧可以掛得自由靈活啲啦。咁啊衣櫃咧旁邊呢度咧，我係做咗個俾佢擺下平時嗰啲叉電嘢啊咁樣，跟住先至係到個床嘅。咁啊床嘅佈局都係同隔離嗰個床嗰個概念差唔多啦。我哋可以拉到櫃桶出嚟嘅位置咧，我哋都做咗個櫃桶可以拉出嚟嘅。而入面嘅位咧，我哋亦都係做咗咧可以揭板，咁啊揭起佢之後咧，入邊可以擺到好多嘅嘢啦。而呢個高度咧，亦都係可以符合到業主佢想擺一啲可能啲篋啊長期唔用啊，咁就擺喺個床下底啊咁樣嘅功能啦。咁呢個床嘅櫃啦，同埋呢個衣櫃啦，同埋頭先嘅仔房嘅衣櫃啦，其實都係用咗同一種嘅淺灰色。而呢一種灰色咧，你做咗落去咧，佢唔會覺得個顏色好深，但係咧又可以做到一個好柔和嘅效果，拼埋啲木嘅顏色。好，咁啊，而家入嚟睇下個浴室啦。浴室咧個佈局就簡單啦，
呢邊咧就係個洗手盆啦。咁啊，中間呢度咧就係個馬桶啦。跟住入去咧就係淋浴區啦。咁我哋首先講下呢個洗手盆呢一 part 先啦。因為洗手盆嘅呢個位咧，佢本身背後啊，佢呢個積咧，佢好多嘅喉管啊嗰啲嘢啦。咁我哋盡量將一啲可以改動嘅喉管咧，就幫佢縮入啲，跟住再包翻晒啲喉管，等佢唔使外露啦。咁而呢度上面咧，我哋做咗個鏡櫃啦，個鏡櫃亦都係可以打開塊鏡咧，可以擺到有少少嘅儲物空間，擺到嘢啦。咁而佢上面咧，好似有個櫃咁，其實呢個唔係櫃嚟嘅，呢個係因為咧樓上嗰個單位個隔氣咧就沉咗落去樓下嗰度，咁所以你冇辦法係拆咗佢嘅。咁啊，唯有係咩咧？整個木殼包住佢，而呢個木殼咧出面咧就會有度好似嗰啲櫃門咁樣啦。其實呢個係專登留咗個櫃門喺度，等你打開佢嘅時候咧，可以入去伸手閂到個鹹水總掣。因為嗰個大廈個設計咧，個鹹水總掣咧就喺呢個位入面嘅。咁我哋成套包晒佢，又留有咧可以維修嘅空間喺度，咁樣用落去就最好啦。咁啊，到個馬桶位呢度啦，中間對住個窗啦，上面啊有浴室寶啊咁樣啦。入面咧就係個淋浴區啦。淋浴區咧隔離咧，我哋係做咗一個咧俾老人家用嘅一個浴室扶手啦。咁等佢去廁所嘅時候咧，去淋浴嘅時候咧，有得扶住下，咁行出嚟、行出行入啊，咁啊會安全好多嘅。咁好啦，我哋咧今日呢個400幾尺嘅居屋單位啦，咁啊位處於呢個雲福苑嘅咧，就已經係參觀完啦。咁我哋今次呢個單位上面咧，我哋設計係考慮到好多嘅收納空間啦，所以增加咗好多嘅收納空間啦。咁啊，如果各位咧對呢個櫃嘅設計啊、裝修啊上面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可以隨時聯絡返我哋啊。